見過70年前所未見，所有省市地方財政咧全部出現咗赤字。咁即係咩意思呢？全國其他地方嘅財政咧係唔夠錢使嘅。好多人都唔知道啊！截止到2020年底，全國只有廣東、北京、上海、江蘇、浙江同埋天津係有財政盈餘嘅。我哋廣東咧甚至有上萬億嘅財政盈餘，相當於呢6個省市區咧係供養全國嘅財政嘅。但係到咗2021年，呢6個省市區咧全部嘅財政咧係歸零。廣東甚至喺2021年停止公開財政數字。喺2022年底，甚至之前財政狀況最好嘅上海咧，亦都出現咗18億嘅赤字。所有地方出現財政赤字，係見過70年以嚟咧從來冇出現過嘅情況。咁多錢咁多財政，究竟用喺邊啲地方呢？我哋知道我哋廣東咧好多財政咧都係支援外省嘅。咁留低嗰啲財政究竟有冇用去搞面子工程呢？重複整路、重複換樹、重複換花機。呢啲生意唔係咁做㗎，平啊！有時候啲嘢係冇大家咁熟係冇。你阿媽睇呢啲生意係咁做㗎，唔係幾百蚊嘅問題。你要我幾百蚊我俾你冇所謂係冇。過嗰個8000萬工程之後，而家飲得啦！我而家行得去嗰邊洗衣服，又行去熱天嗰陣就行去沖涼。真正需要用到嘅財政咧，永遠係用唔到去實處嘅。齋我哋廣東咧都有出現呢個情況，咁其他靠我哋支援嘅北佬省份會唔會出現呢個情況呢？嗱，大家估一下。